我哋分享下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先啦吓，唔好講你個鬼佬啦吓。喂，喂，係你好啊，姐姐，係分享你嘅故事，一定係分享我嘅咧？如果唔係我嘅咧，就唔分享我嘅就唔好啦，分享你嘅就好啦。你好，係分享我噶。哦，係啊，係咩？你係點樣噶啦？我咧今日連你咁咪咧，我就係我老公佢家暴我啊，哦，佢家暴你啊？點解嘅？都話後底乸唔好做噶啦，係真嘅。我係好真心咁對待我老公個女嘅。哦，你係二婚嘅係咪啊？係，哦，你講啊。佢都係。咁我同我老公結婚前咧，我就一直都喺佢屋企嗰度幫佢以前嗰個老婆咧做護理嘅。護理啊？你係一個護工嚟嘅咩？我唔係做護工啊，我係做養生噶，養生噶。養生啊？嗯。哦。咁咁你做養生嘅，點解你行咗去同你老公嘅前妻去做護工嘅咧？咁佢係我大佬個朋友嚟噶嘛，我唔係睇在佢係我老公個朋友嘅話，我都唔去做呢份咁嘅嘢啦，係咪？我完完全全啊，可以搵份工資高、福利好嘅工嚟做噶啦。哦。你聽我講先啦。我講到邊啊？我講到我老公個女係咪？係啊，講到你老公個女咯，無啦啦又參與咗你老公個女嘅。你聽我講埋先啦。哦。因為你咁講嘅話，我都唔知講到去邊。哦，你講，唔好意思啊，姐姐。咁我同我老公結婚之前噶嘛，咁我一直喺佢屋企照顧佢老婆噶嘛，係咪？以前嗰個老婆。哦。咁我照顧佢以前嗰個老婆，我都好盡心盡力噶，你知唔知啊？哦。佢老婆生完佢個女咧，大3年啦，就得咗腦癌。哦，死啦，好陰公喎。係啊，好陰公啊！期間都係我一直喺度照顧佢噶。哦。斟茶遞水啊，端水遞丟，即係佢喺家豪嗰陣時啊，兜屎兜尿嗰啲都係我喺嗰度照顧噶。哦。因為佢平時好忙噶嘛，佢開食品廠噶。開食品廠嘅。係啊。哦。因為所以就話咯，我如果唔係睇在佢係我大佬個好朋友啊，你話我點會去做份咁嘅嘢啊？係咪？咁人哋都俾得工資你嘅啫，如果工資唔高嘅，你會去咩，姐姐？但係福利唔好咧。點樣福利唔好咧？工資高咪得咯，福利使咩好啫？有工資咪得咯，係咪啊？佢呢人工唔係好高嘅咋，我都係睇喺熟人嘅面前去嗰度做嘅咋。咁其實咧，如果你人工唔到位嘅熟人，點會話一定要喺處做啊？我哋直播間嘅人咧，即係我自己嚟，我自己嘅，我唔係話我懟你吓，好似我咁樣咧，人不為己咧，天誅地滅嘅。咁我比你善良啲啊嘛，我就覺得熟人咧，佢既然咁講到咯，咁我又諗住去咯，幫下手咯，我又冇諗到，唉，到最後我哋兩個會喺埋一齊噶嘛。其實我喺佢屋企做咗咁多年啦，我你做好多嘢。意思就係話你比我善良啲啊？係啊。咁你啱先你都咁講咯。我都認同。你講啊，你講。我喺佢屋企做咗咁多年啦，我好多嘢都已經超出咗做護工嘅範圍噶啦。咁你做護工就做護工啦，係咪先啊？點解你要超出呢個範圍咧？所以話熟人唔好做咯。我喺佢屋企，點解你要同熟人做嘢咧？人哋話啦，做生不如做，係咪做熟不如做生啦？如果打工嘅話，千祈唔好同朋友打工。點解你要同朋友打工咧？咁我嗰陣時都有我嘅難處噶啦。有咩難處啫？係咪因為人情大過天啊？定係咩問題啊？都有人情呢方面在噶嘛。咁我前夫嗰陣時生意都失敗，同我離咗婚啊嘛。哦。咁生意失敗，同你離咗婚嘅話，你自己做養生都得啦。點解係都要同佢嘅啫？都係為咗還人情啫。係啊。咁然之後咧？然之後，咁我喺佢屋企唔單止要顧佢老婆啊嘛，咁我咪仲要照顧埋佢咯。咁點解你要照顧埋佢啊？佢屋企冇個女主人喺嗰度幫手，咁我咪順便照顧埋佢咯。哦。又係熟人。明。收尾，咁我同佢發生咗關係之後咧，你知啦，咁照顧下大家，
咪有咗感情咯。咁點照顧下就有咗感情啊？我好早就離婚㗎啦，嗰位老婆咁嘅情況，你又知㗎啦，係咪得咗咁個病？咁我哋兩個喺埋發生啲咁嘅關係都可以理解㗎，係咪？嗱呢個咧我又唔識得道德綁架你。有啲人可以理解，有啲人唔可以理解。理解嘅打個一，唔理解嘅打個二。因為咧，第一你又離咗婚，係咪先？你又單身嘅。第二咧，佢老婆又咁樣。咁有時候有啲嘢咧係情難自禁嘅，但係理解打一，唔理解打個二，你見仁見智啦。所以呢個我又唔能夠去點樣去評論你，因為佢嘅情況係比較特殊嘅。係咯，咁每個人個睇法唔同㗎嘛。你覺得咁樣唔好，咁我又覺得咁樣會好啲咧，係咪？或者吧。咁後尾我哋咪偷偷維持呢段咁嘅，等下先，我有啲激動。你唔使咁激動啊，姐姐，你咁激動做乜嘢啫？你匿名嘅，我只係一個主播嚟，我聽你嘅故事，然之後感悟我自己嘅人生。我都希望我自己善良啲，永遠都記住呢句話。大家都善良啲啦。咁收尾咧，我哋咪偷偷維持呢段咁嘅關係咯。直到舊年啊，佢老婆過咗身啊嘛。哦。咁我哋係今年國慶前嗰陣時領證㗎。哦，佢舊年過身嘅太太，你今年國慶你就領證啊？係啊。點解咁快啊？本嚟我都想拖段時間嘅，但係我懷孕啦。咁呢啲嘢等唔落去㗎啦嘛。咁點解咁快懷孕啊？你唔係乜嘢嘅咩？你先生唔係有個女嘅咩？你同你前夫有冇小朋友㗎？有㗎，我啱先都話咗啦，我同我前夫有個仔㗎嘛。咁你同你前夫有個仔，咁你而家個先生又有個小朋友係咪？係啊，啱先我都講咗啦，佢有個女㗎嘛。咁咪就係咯，咁點解咁容易咁快懷孕啊？點解唔緩解下咧？因為人哋屍骨都未寒，你就要結婚啦。咁我有咗仲可以拖嘅咩？咁呢啲嘢情難自禁嗰陣時，你唔覺意就有咗啦，係咪？所以就好容易成為一個容易受傷嘅女人咯，情難自禁。所以最後嘅結局都係會變成一個容易受傷嘅女人。但係我唔覺得我容易受傷咯，我覺得我同佢喺埋一齊嗰陣時，我哋兩個好好嘅。咁點解你而家咧就咁難過咧？如果你唔係受傷嘅，你點會連上嚟啦？講落嚟就一匹布咁長啦，我講個事情俾你知啊。多謝冰美人。係咩事啊？一匹布咁長，你長話短說好咯，你唔好講到成匹布咁長喎，姐仔。咁你聽我落去咯，你喺度打斷我，而家我唔知點講啊。哦，唔好意思吓，咁你講啊。你咁啱先，我咪講到佢有個女嘅，咁佢個女咁早就冇咗阿媽啊嘛，係咪？咁我有個仔喎，加埋佢嘅話，咪得個好咯，係咪？我愛佢都嚟唔切噶啦，我又點會虐待佢咧？你話係咪？哦。但係咧，我估計咧就係佢以前嗰個老婆啊，佢嗰啲外家人啊，見到我今年有咗 BB 啊嘛，佢嘅老婆舊年又死埋啊嘛，係咪？我老公今年就同我結婚，所以咧佢就教唆我老公個女，經常同我嘈。我講佢一句，佢就窒一句，真係頂心頂肺嘅佢。佢好大個嘅咩？讀大學7歲啦，七歲啊？係啊。7歲會頂人嘅咩？頂真咩唔會啊？你講過佢嘅窒你一句啊，真係頂心頂肺嗰種啊，頂到你肺都歪喎嗰種啊。哦，會唔會啊？7歲會唔會頂人啊？做咩唔會啊？咁好啦，因為我唔懂啊。你冇細路嘅咩？你唔知你屋企嗰啲細路仔啊講嘢嗰陣時啊，真係頂心肺，真係頂生橙嚟嘅真係。唔係，因為我個小朋友比較大個啦，所以我唔知道，我已經忘記咗呢個經歷啦。我就嚟儲新抱噶，你繼續講。佢唔淨止喺度頂心頂肺啊，佢仲喐手啊，拱我個仔啊，推我個仔啊。咁佢點解會無啦啦拱你個仔推你個仔咧？不過細路哥之間咧吵鬧肯定有噶啦。你個仔而家係同埋你哋一齊生活嘅係咪？係，兩個都喺一齊啊嘛。哦。所以你覺得我係咪特別委屈啦？我幫我個仔又唔係，我做個後底乸嘅係咪？
咁咁你要多啲做思想工作先得喎，同呢個妹仔。我有做㗎，你知唔知佢今年7歲啊？佢已經識講大話啦。今年上個月底嘅咋，哦，你講。上個月底嘅咋，我仔啊生日，哎呀，唔好意思，你唔使咁激動嘅姐姐，你匿名嘅啫。我知匿名，但係我講起呢件事咧，我就好心寒咯，好委屈咯。咁係咩事令到你咁心寒咁委屈啊？我聽住你，我都覺得你好委屈啊。就係上個月底咯，我個仔啊生日啦嘛，係咪？生日前嗰日咧，我前夫咧就買咗啲玩具過嚟俾我個仔。咁因為係我老公咧未見過我前夫噶嘛，係咪？我啱先都講到啦，佢做生意失敗咗啊嘛，哦，所以我哋先離婚噶嘛，係咪？但佢始終都係我仔嘅老豆啊嘛。啊，咁當時我老公啊，佢又出差啊嘛，我又唔想佢誤會喎。我家婆咧嗰日咧又帶住我老公嗰個女啊去佢外婆屋企玩。咁即係話咧，你趁你家婆唔喺度，趁你老公出咗差，你帶你嘅前夫過嚟呢度睇你個仔。係，因為我唔想佢哋誤會啊嘛。但係你咁樣咧，你就會真係會令到誤會嘅喎。如果有朝一日咧，佢哋啱啱遇到咧，咁樣係誤會嘅喎，唔好嘅喎。真係又俾你講啱咗咯。咁當時咧，咁我老公啊嘛，係咪過嚟探我個仔啊？咁咪去佢個房間嗰度睇下咯。而且買咗玩具過嚟啊嘛，咪睇住我個仔點拜啦，係咪？哦，咁我都喺嗰度噶嘛。我係呢間屋個女主人，我冇理由唔喺度噶。佢又係我前夫，大家又咁熟，係咪？咪傾下偈咯。我明白。咁到中午嗰陣時咧，我仔平時都要瞓中午覺噶嘛。哦，咁佢就翻去瞓覺啦。咁我咪帶住，我諗住佢哋全部都唔翻嚟噶嘛，我咪帶住我前夫喺客房嗰度瞓休息一下咯。你哋兩個一齊去休息啊？唔係，即係我帶佢去啊嘛。你帶佢去休息啊？係。阿姐姐啊，我覺得你有少少搞笑喎。你喺你現任嘅現任嘅老公屋企，你帶個前夫行去客房休息啊？咁我哋都咁熟噶咯，有乜所謂啫？而且佢揸咁遠嘅車過嚟啊，好攰噶嘛。咁即係咁，你唔驚住你唔驚住？哦，咁你繼續講啊。咁嗰陣時帶佢去嗰度時咧，咁佢又想了解下我個仔嘅情況啊嘛，係咪？咁我哋咪喺客房嗰度傾下咯。我當時即係我唔知我家婆咧，當時咧佢會翻嚟噶。佢突然之間帶我老公個女翻咗嚟喎。我老公個女咧當時咧就喺樓下嗰度玩。我家婆咧上到嚟啊，佢就見到我同我前夫喺客房嗰度傾偈。我家婆突然咁樣嗌咗一聲啊！佢講乜嘢？佢話捉奸啊！咁我前夫聽到咁樣講，你諗下，突然之間有個人喺你嗰度嗌咗聲，佢咪驚佢哋誤會咯，咪嚇咗驚，佢咪走咯，佢驚我到時解釋唔清楚啊嘛，係咪？咁佢咪嗱嗱聲走開咯。咁你家婆又真係咩嘅喎？你家婆咧未問清楚，佢咁就誤會咗喎，大佬。咁又真係咩嘢嘅喎？就係咯，我當時我都有同佢解釋㗎，我話嗰個係我個仔嘅老豆嚟㗎，我有同佢講㗎，但係佢唔聽喎，佢仲一路喺度嗌捉奸，佢仲要去追住去啊，追住我前夫嗰度去追住佢走啊！你知唔知佢平時都好唔講道理㗎，打橫嚟㗎佢呢個人。佢平時好唔講道理，咁呢家人咁差嘅話，我唔明白點解你仲要同呢家人相處嘅，傻豬嚟嘅真係。咁當時我嫁嘅係我老公啊嘛，我又唔係嫁佢。你知唔知佢追嗰陣時啊，我都唔敢拉佢啊，我驚佢到時又屈我啊。咁又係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你拉清佢咧，你就知死嘅咯喎。係咯，我咪就係咁講咯，我又唔敢拉佢咯。咁佢再去追我前夫嗰陣時咧，你知㗎啦，喺3樓嗰度啊嘛，係咪？哦。佢自己就碌落個樓梯啦，碌咗幾個級啊！我碌咗幾級啫，冇咩大礙吧？係啊，有腦中風啦。
生都話佢攤咗啦，唔講得嘢啦。你知唔知講唔出嘢嘅話，咁你咪如果佢講唔出嘢嘅話，咁你都好一啲係咪啊？你都我有安心啲。咩好啫？講唔到嘢，我有乜安心啊？講唔到嘢，我心都好難受㗎。我本嚟就清清白白㗎嘛。你咁如果佢中咗風嘅話，你個心唔會好？你個心唔自在咩？唔係你個心你講咩啊？咩心個心咩唔自在啊？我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我講錯嘢係咪啊？係啊，你真係講呢啲嘢，咁我講你咁樣講嘢嘅你。哦，你好啊，左住葉。哦，你好啊，左住葉。喂，阿姐姐啊，阿善良姐姐，你快啲到重點啊！不如你點解你依家老公中你嘅？唔係啊，你聽完嗰個佢啱先鬧我講錯嘢，對唔住啊，我係我幫你頂啊你。係咯，唔好意思，對唔住頂咩啫？你聽我講完先啦。咁我上嚟求助佢嘅，你聽我講先啊嘛。啊，呢個 Miss Jo 你好啊，Miss Jo。小婉你好啊，小婉你咪戳住啊，有唔係啊人比你咁善良啊。唔係，對唔住啊，對唔住啊，我啱先我係講錯嘢，對唔住啊，呢個姐姐。咁你聽我哋講啦，你哋兩個唔好講咁多嘢住啦。咁你而家我都為不死你，俾位小賢姐姐咁樣嚟講呢句咁嘅嘢。咁我老公個女啊嘛。哦。咁我老公個女啊，當時見到佢嫲嫲係自己跌落去噶嘛，係唔關我事噶嘛，係咪？啊。嗯。但係佢竟然話係我衰，佢話我係衰人啊！哦。你知唔知我當時啊，驚佢亂講啊，喺等救護車個過程中咧，我就嗌佢冇亂咁講嘢啊，佢竟然咬我啊！哎呀，你話咁衰啊！跟住咧，咁當時我手嗰度咧係攞住個滾水壺噶嘛，咁我咪嚇佢咯。我話你亂講嘢嘅話，我就攞個滾水碌熟你隻手，碌鳩柒死你，我就咁講啊嘛。哦，仲要鳩柒死，OK。所以佢就咪拱開我咯。咁嗰啲滾水，你知噶啦，喺我手嗰度，佢拱開我嗰陣時，我咪跣親咯，係咪？跣親嗰時真係碌咗佢個手咯。哦，你都唔小心啫。係啊，咪真係陰公。我見到佢咁樣嗰陣時啊，我都問佢痛唔痛㗎。佢話唔痛啊嘛，咁我攞嗰隻手嚟睇下，係有少少紅啫嘛，係咪？咁我咪攞佢去沖，係啊，咁我咪攞佢開個水龍頭嗰度開啲凍水同佢沖下咯。我咪冇帶佢去醫院嗰度睇咯。咁我家婆嗰陣時都跌喺個樓梯嗰度啦，咁我嗱嗱聲送佢去醫院啊嘛，係咪？嚟幫我點讚賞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嚇，嚟將呢個讚點起嚟嚇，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咧，幫我俾足夠嚇，我哋繼續講啊！你繼續講啊！咁我送咗我做乜鬼都有人？咁我送咗我家婆去醫院啊嘛，係咪？咁我喺度忙到咁耐，翻到嚟啦，咁我又帶住個肚，又經常你知啦，大肚婆經常都會嘔噶嘛，係咪？咁我又冇留意到佢咩啊嘛，我見到佢冇咩事，經常會嘔嘅咩？做大肚婆？你抬咗幾多個月啊？3個幾月啫嘛。哎呀，3個幾月咯。啊，會嘔嘅係咪啊？正常3個月嘔會有。嘔㗎，我從一開始就一直就喺度嘔㗎啦，嘔到而家。咁誇張啊，大佬！有嘔到6個月都有。有仔啫喎。係會嘅。你唔係大肚婆嘅咩？你之前唔係陀過嘅咩？你唔知佢好耐啦，佢講已經忘記咗啊！我都已經忘記咗啦，幾廿年前啦。忘記咗啦，佢準備娶新抱啦，佢忘記咗啦，呢明？你繼續啦。咁我大肚婆咁又嘔，咁我咪冇留意到佢啊嘛。我覺得佢嗰陣時就係有少少紅，我咪冇咩佢啦。佢又瞓着咗。咁到第二日啊，佢突然之間佢喺度食緊飯嗰陣時咧，佢突然之間抽筋啊！我一摸咧，佢竟然發燒啦！佢嗰陣時我都好緊張噶嘛，啱啱好啊，佢外婆啊又過到嚟探佢喎，佢就嗱嗱聲攬住佢送咗佢去醫院咯。然之後啊，佢打電話嚟話鬧我啊，話我虐待佢外孫女啊。哦，咁你老公咧？你老公點啊？我老公點？你知唔知啊？佢嗰個死鬼老婆個外家人啊！佢教我個繼女啊，同佢老公講啊，佢爸爸你如果唔愛我，你就送我去福利院啦，咁樣講嘢㗎喎，你話
份人咁你錄親個手係我嘅錯咩？咁唔係我嘅錯噶嘛？你碌拱我先錄到你嘅啫嘛？係咪？哦，個小朋友嘅錯係咪啊？唔係你嘅錯。梗係唔係我上邊錯啦嘅唔好點讚嚇，連咪上嚟嘅唔好點讚，下邊嘅人點讚嚇。咁點解你老公又打你嘅？你未講到。咁你聽我講到啊嘛？係咪？好緊張啊！係你講係啊你講，你好啊，種田大叔。等人哋講嘢啊，聽人哋講先啦。你連上嚟聽人哋講嘢，同人哋討論嘅，咁你繼續講啊。咁你話佢話送佢去福利院啊？佢擺到明啊，咪就係屈緊我咯？係咪？你話咁嘅嘢係咪7歲嘅女仔可以講得出嚟㗎？如果冇人教佢啊，你話佢有冇咁衰啊？講得到啲咁嘅説話？你講，等我插兩句好冇？啊，你講啊！句啊！我想問下你，你送個家婆去醫院嗰時，兩個細路仔係邊個喺屋企湊？屋企冇人，一個係你個仔，一個係個女，呢兩個又喺屋企做乜嘢？我問呢句啫。咁我仔有咁大啦嘛？講故事啊！7歲大，7歲6歲，你有幾大個？你講我聽。你放兩個細路仔喺屋企。我個仔係10歲喎。啊！你唔好亂噏話咩6歲，我幾時講過我仔6歲啊？你講細路女6歲、7歲，咁你點解講。錄到仲放喺屋企，仲未送埋醫院？有救護車，你係咪人嚟㗎？我忍唔到，咁你唔係人啊！我我嗌咗救護車嚟救佢，唔係人嘅咩？救護車唔使個大人跟住去㗎。咁你唔咁你大人跟去，點解未帶咩？個細路仔去？錄到手點解未帶細路仔去？細路當時我有仔咪人嚟睇㗎嘛，我有睇到佢隻手有少少紅，佢話唔痛啊嘛。咁肯定顧住個大嘅先啦。未想鬧人，大細應該一齊上救護車。我未想鬧人。唔係啊，種田大叔，等佢講完先啦，等佢講完先，唔好咁燥住先，等佢講完先，俾個機會佢等佢講埋先。係等佢講埋先。我當時都幫佢沖咗凍水㗎嘛，你諗下平時淥親個手啊，沖下個凍水啊，咪就得咯，係咪？唔好都翻轉頭啊！講到你我講翻轉頭啦，我都有好多個疑問想問你㗎，等你講完先。好多個疑問我想問你㗎，你明你講落去先，我打岔先。咪就係咯，你聽我講落去啊嘛。咁我為咗我老公啊，咁多年我都付出咗咁多啦，係咪？我而家又有咗喎，我老公就好似啱先嗰個人咁樣咯，唔分青紅皂白，佢就打咗我一身啊，就打咗我一巴啊，唔係打咗我一身啊。小燕姐姐，你話呢啲係咩回事啊？佢個女啊仲唔肯認啊！我當時啊係攞住一壺滾水㗎嘛，係咪？我嗰陣時係嚇佢，我話細路仔呃人係要懲罰㗎，我就咁樣講佢啊嘛。佢當時辱罵我㗎，佢拱我開我隻手啊，我先淥親佢隻手嘅啫嘛。哦，講完啦。即係你話你老公打你，就係冚咗你一巴咋？係啊，佢當住佢以前個外母咁少？哇！你仲想點啊？我係你老公，我打到你殘廢啦，垃圾！你先垃圾啊！我帶住個肚嘅，你打我試下。唔係啊，呢明我有打你啊！我有幾個點想問你，呢明我有幾個點想問你。你家婆碌咗落樓梯，你點解仲有時間？唔係第一時間打120啊？救你家婆，點解你仲打120啊嘛？點解你仲有時間120啊嘛？去？救護車過嚟咗，我咪係要跟住上去嘅咩？咁我想問你先，唔好打岔先。我問你咩問題，你就答我得啦。我話你家婆碌咗落樓梯，然後你唔係有時間打120，點解你仲有時間去威脅你個繼女，叫佢唔好講大話，叫佢唔好咁嘅講嘢，仲有時間去攞滾水淥你繼女啊？你有冇搞錯啊？我啱先咪講咗咯，我話喺等救護車嗰陣時，我嗌佢冇亂咁講嘢啊。當時我攞住壺滾水係我想斟啲水嚟飲啊。哦，你仲有嗰時仲有心情飲水啊？你家婆碌喺樓梯未喐得，咁我做緊乜嘢啫？咁我又扶唔到佢，我帶住個肚，唔通我仲捉得喐佢㗎？哇！你真係你心情幾輕鬆喎！你家婆碌咗落樓梯，點喺度，喐都唔喐到，等緊救護車嚟，你仲有心情去攞去飲茶，仲要有心情同你繼女講埋嗰啲嘢，你個心係咩心嚟㗎？我想問你。咁我唔飲得水嘅咩？我又喐唔到乜嘢，我唔可以飲水嘅咩？個大肚婆，唔通我拖住我攬住佢去，孭住佢去啊？咁你唔識得扶佢起身咩？我喐都唔敢喐啊！佢當時喺嗰度，我驚隨便喐下佢會錯位啊！我仲又有個問題啦，你話你前夫喺客房度同你傾你個仔嘅問題，
你冇大廳嘅咩？你屋企冇廳嘅咩？點解要去客房度傾啊？我都同你講咗，你啱先唔聽嘅咩？我話佢聽到啊揸咗咁遠嘅車啊，過到嚟我呢度佢都攰嘅啦嘛。要瞓覺啊！你唔覺得好尷尬嘅咩？點解佢攰唔會開叫佢出邊開酒店嚟休息啊？點解要喺你嘅身份唔尷尬嘅咩？仲俾間房俾佢瞓覺？有咩尷尬啊？我仔個老豆，我有乜好尷尬啊？之前都做咗咁多年夫妻噶啦。你唔怕俾你而家個老公誤會嘅咩？如果你家婆喺屋企冇所謂，但係你家婆冇人喺屋企，就係得到你個仔同你喺度，仲要你前夫嚟探個仔，仲要俾埋佢入客房，然後你兩個人仲喺客房傾偈，你唔驚引起誤會嘅咩？我就係驚佢誤會先，等佢行開先嗌我前夫過嚟噶嘛。而且我哋光明正大噶。你諗呢啲咁嘅嘢做咩啫？我大肚噶。你講得通嗎？我有咩講唔通啊？我大住肚噶，我唔通做呢啲嘢咁傷害我個肚噶？我又唔知佢突然之間死翻嚟嘅係咪？邊個嘅啫嘛？我老公噶咯。妹妹仔，嗰間屋邊個噶？我老公噶。你老公能夠帶奸夫入屋嘅咩？離婚嘅人絕對唔啊！你啲人講嘢真係難聽，呢個係前夫啊！你哋全部停一停。匿名，我問你個問題，你哋全部停一停。有個重點問題，你哋冇問嘅就係，佢個老母即係你個家婆已經入咗院，點解你冇講個老公有冇審你，有冇問你？我阿媽做咩會碌落樓梯？我阿媽點解會住院？我阿媽點解會冚到中風？點解會冚到中風？我呢啲梗係有問噶啦，但係佢個外家嘛，我都話咗佢自己個外家人咯。你點答？你老公你阿媽係咪自己叉錯腳碌落樓梯？你阿媽係咪自己叉錯腳冚餐跟住中風？你點答佢？我就好似你咁講噶咯，佢就係唔覺意冚跌落去噶咯。咁點解佢呢頭佢阿媽出事，嗰頭個女又出事，然之後佢只係醒咗你一巴？咁跟住咧，想問佢個女除咗話將佢送去孤兒院之外，佢個女有冇講俾佢聽？你唔喺度嘅阿爸，你唔喺度嘅時候，阿姨帶咗個男人翻嚟。佢梗係有講噶啦，我都同佢解釋咗啦。咁即係話你話你個繼女已經同你老公講咗啦，阿爸你唔喺度嘅時候咧，阿姨帶咗個男人翻嚟，仲要帶埋入房，係咪啊？佢冇你咁落度講呢啲咁嘅嘢，而且佢又唔夠膽咁樣講。當時佢又唔知喺客房，即係佢唔知喺客房，但係佢知道你帶咗個男人翻嚟係咪？咁你點同你老公解釋嗰個係邊個？佢冇好似你咁講嘢。你點同你老公解釋嗰個係邊個？點解你阿媽咧無端端會差錯腳？個7歲個細路仔啊！你講佢講咁多嘢嘅咩？咁佢講咗啲乜嘢俾你老公聽啊？你講啊！佢點樣同你老公解釋個男人嘅來龍去脈，同埋佢嫲嫲點解會差錯腳？佢點講啊？個細路女，你哋嘅重點諗揾住我前夫做咩啫？當時啊，個人都係而家就係因為你前夫，所以人哋個女先會六親，又係因為你前夫，你個家婆先會跌落樓。點解你個前夫唔係重點？我前夫係咩重點啊？我家婆叉咗腳跌落嚟啊！咁當時你唔係應該關心我？如果你家婆唔係睇到你兩個坐喺個房度，如果你係光明正大嘅，你點解唔坐喺個廳度？點解唔俾張梳化佢休息，要俾張床佢休息？你如果係識避嫌嘅情況下，點解你要同佢喺間房度，而唔係喺個廳度傾？你屋企有客人嚟，你唔俾佢入客房噶？我唔俾噶，我唔俾噶。我想問咧，個仔生日點解你個前夫要嚟屋企嘅？我冇似客房噶，話俾你聽啊！而且呢個係前夫，係好特別嘅身份，更加要撇清關係，但係你冇，係你冇禮貌啫。我個前夫過嚟，我都當佢係客咁噶咋。我哋屋企又有幾層樓噶。你前夫過嚟，你當佢係客，點解你唔同你老公坦白？阿老公。今日我前夫過嚟睇我個仔啊，點解你唔同佢坦白？點解要瞞住佢？夫妻之間要坦誠，點解你唔坦誠？
咁如果你嘅前夫過嚟同你，會唔會同你老公講啊？你前夫，我話俾你知，如果我前夫過嚟咧，前女友我過嚟，同你講，如果我前夫過嚟咧，我就會帶個仔出去同佢見，係根本唔會入呢頭家。我啱先就想問，點解唔約出去，要約嚟屋企咯？係啦，仲要係等全家人都唔喺度嘅時候，我為表我對呢頭家嘅忠誠。就算我家婆同埋我個繼女喺度，我都可以叫我前夫嚟，我當住佢哋面俾個仔佢見。你有冇搞錯啊？你有冇聽過重點㗎？我係個大肚婆嚟㗎。但你唔係，你避開晒所有人，又冇人喺屋企。我哋冇討論佢呢個問題。嗱唔係，阿 Sam 哥，我依家嗱，你話嗱 Sam 哥，我上嚟咧，我係想講一樣嘢，就係你話我陰謀論都咁話㗎啦，個肚唔係佢老公嘅，係佢前夫嘅。你咪癲㗎！我哋先，我話俾你知嗱，我同你講，如果你唔係，如果個肚係你老公嘅，你絕對唔敢咁樣做。個肚應該係你前夫嘅，你想謀人夫家產。呢個我發覺你啊，真係精神有問題嘅，咁樣都講得出嚟嘅喎你。唔好去討論佢。我前夫過嚟啊，你如果係光明正大嘅，你使乜陰陰濕濕調開晒所有人先見你老公啊？仲要入咩係房？陰濕啊？我係唔想你哋誤會。你所你調開晒所有人都唔喺間屋度嘅時候，你走去見你走去叫你前夫入屋，仲要入埋屋，仲要入房。你話俾我知個肚係你老公嘅，搵鬼信咩？搵鬼信咩？而且人哋係咩嘅話俾人哋，你個鬼仔都唔信㗎啦！你知道人哋得個女，你知道人哋有錢，你知道人哋得個女，係嘛？我發覺我自己變咗，點解啊，Sam 哥？係嘛？點解？你話唔係啊，Sam 哥，你幫我，你等等先，你幫我上個粉絲單牌同埋人氣標先，直播間嘅朋友仔，你點變咗啊，Sam 哥？你講俾我知。咦？平時我點輪到佢哋幾個嘅？唔係嘅，Sam 哥，唔係啊，Sam 哥，其實你都好毒嘅，有時候。係嘛？即係 Sam 哥，我真係懷疑㗎。踢落街你嗱，我首先問佢幾個問題先。你冇問住，我同嗰個夢遊仙境講下。我覺得你覺得係咪真係有問題㗎？你個男人入嚟，仲要俾個男人入房，你話個仔係你老公嘅，我都唔信啦。嗱，全世界人怪我，嗱萬幾人怪我，嗱嗱聲去睇下精神病啦！我真係懷疑個仔唔係嘅，嗱嗱聲去睇下啦！絕對懷疑個仔唔係佢老公嘅，想謀人夫家產，人哋得個女。乜都好似你講成咁，你咁叻啊！去做警察啦你！你唔知我做咗3年嘅咩，姐姐？嗱，我真係話俾你聽，我真係做咗3年嘅喎，全世界都知嘅喎。我話你知啊！所以啊，你就係做呢啲嘢做得多啊！我拜咩你哋嚟？我拜咩你哋嚟？唉，嗱，冇嘈。首先咧，我同你講一個問題：小朋友7歲，識唔識講大話先？佢依家就係講緊大話。好，你聽我講，如果佢講大話咧，除非佢係嘢食，但係佢如果見到你同你前夫嗰啲嘢咧，佢講喺佢口講出嚟咧，絕對唔會係講大話。第二，嗱，你唔好嘈住啊！如果你同你前夫冇做過咩嘢嘅，你唔需要驚去恐嚇呢個7歲嘅小朋友。我就真係乜都唔做，我同我前夫啊，你唔做點解你要恐嚇佢？我蝦佢乜嘢啊？你解釋個問題。我嗌佢冇亂講嘢㗎，就唔係講我前夫，我嗌佢冇亂講嘢㗎，係話過我家婆落嚟嗰件事啊。我哋講下啲邏輯性問題先。正常嚟講，一個小朋友如果涉及到同佢無關啲嘢咧，你唔係攞嗰啲玩具，唔係攞嗰啲嘢食，佢唔會話佢講大話呃人哋。你講嘢啊！佢成日講大話㗎，我就係驚佢亂講嘢，我先恐嚇佢嘅啫。你冇咁快答字啦，我同你分析嘅問題先。我同阿小賢講，我都變得。如果平時我上到嚟，早啊同你問候你親戚28代啊，我同你講。我問你48代。所以呢個問題，我解釋你聽，小朋友7歲係唔會講大話。第二，
你咁樣去對一小朋友去恐嚇你個世界係咪好天真㗎？邊個同你話細路仔唔識講大話㗎？係做咗唔應該俾小朋友睇到啲事，所以你就用最狠毒個手法去恐嚇你嘅小朋友。阿 Miss 蘇問嗰句，我上嚟就係想問呢句：點解你家婆一出事，你要第一時間去攞啲滾水？你仲有時間？你打電話通知120，你係要協助120去幫手。 120未嚟之前，我唔可以飲啖滾水嘅咩？我連水都唔俾飲㗎啦！我唔通我坐定喺度同佢攤住喺嗰度啊，瞓住喺嗰度啊？明唔係話唔俾你飲啊？過去你唔使牙尖嘴利，嗰時係發生咩嘅月份？發生乜嘢月份？我同你講，我個細女啊，佢阿媽嗰個外家嗰啲人啊，成日同佢講啲唔好嘅嘢嘅。我家婆都係咁嘅樣嘅，因為我又大佢。三哥關咩月份都唔重要㗎，人嘅正常反應啊，個家婆跌咗落樓梯啊，係冇心情去飲水㗎，渴死都唔得閒去飲水㗎，個心係好騰㗎，盼住架車幾時嚟啊，家婆點樣㗎，正常人嘅反應都係咁嘅。我顧住佢，我都要顧下我個仔㗎啦，我幾渴我飲啖水唔得㗎。唉，你唔好當你人萬幾人都傻得啦，邊個屋企人？屋企冇下下都要攞個壺滾水壺先有茶飲啊！你咪多鬼魚，仲話自己大肚婆，你咪揮噶！你先廢你屋企咩啦？大肚婆唔得飲水嘅咩？邊個法律規定㗎？啊！拎明到依家咁多人講你，你都唔承認自己有少少錯，唔意識到自己有少錯嘅話俾你聽，你老公打你一巴打得少話俾你聽啊！我同你講，你哋依家有呢啲咁嘅諗法，就係嗰個夢遊仙境亂咁嚟噏，所以你哋先係咁樣講嘅咋。你唔需要去解去轉移話題。差錯嘅關我咩事啊？你唔需要轉移話題。係第二，仲有個問題，你老公家暴你係打到咩情況？打到你？冚咗我兩巴嗌我打成點啊？你想佢打上我點啊？你繼女啊？你繼女傷成點？講起佢，我同你講，我當時我都話㗎啦。你話我知佢依家傷勢如何？我見佢嗰陣時咧，就係個手係有少少紅，所以我就沖咗凍水。呢個嘢咧，講真嗰句，可能係我真係冇留意到。咁咧之後第二日咧，佢發燒抽搐即係抽筋嗰陣時咧，個手咧就好紅噶啦。然之後咧，去到等佢外婆嚟到睇到嗰陣時咧，起晒啲水泡噶啦。咁我又想問啊，你明我有個好奇點啊？咁你前夫喺度做乜嘢啊？你家婆一見到入咗客房睇到你同你前夫喺度，佢就話捉奸啊，就走出去樓梯兜下叉錯腳。咁你前夫喺度做咩啊？陰謀論咯，經常佢驚我戴頂帽俾佢。冇扯開題，我問你答我問題先。你前夫喺度做乜嘢？你家婆跌落樓梯，你前夫咧？裙拉褲甩係咪？你前夫喺度做乜嘢先？依家佢整嘅話，佢唔會話有捉奸㗎。我戴住套嘅咩裙拉褲甩啦，你識唔識講嘢㗎？嗰個好似咁嘅咩？咁樣裙拉褲甩。即係戴人哋肯定喺度做緊有氧運動。你講呢句話，我真係唔好想唔用粗口鬧嘅。唔通你戴住到你個咩用水泥沙石躲死㗎？唔準得到㗎嘛，有咗。唔係三個月過後，如果穩定嘅話咧，係可以做有氧運動嘅，佢唔驚死噶嘛。佢應該係做緊有氧運動俾人哋裝到正。你睇個人啫，佢話有咗，我想問佢係咪？佢下邊佢應該係做緊有氧運動㗎。如果你兩個人衣衫官整，如果你哋兩個人係衣衫官整嘅，冇甩流甩賴嘅，冇。係咪先啊？點會有問題先得㗎？肯定係醫生唔官整啊！我同你講，平時我家婆都好陰毒啊！嗰啲人講嘢，定就可以㗎啦。你講先啦，我知道你陰毒啦。嗱姐姐，同你個嗱姐姐，你哋啲咁嘅人，兩個死嘅醫陰，你對奸夫淫婦係攬錫。如果唔係咧，你家婆唔會話捉奸兩個字嘅。咁你老公冚完你一巴三哥，你咪屬狗㗎？見到人都攬錫嘅咩？唔係嗱，你哋靜一靜先，我冇做過呢啲嘢，我哋清白㗎。清白。唔係你哋靜一靜先。你哋如果話真係咁樣嘅話，我建議你哋睇下獸醫。絕對你前夫嘅。聲哥，你叫邊個睇獸醫啊？聲哥，等陣先。個聲哥，聲哥，等陣先。
你阿 Sam 哥你等陣先，因為點解我頭先屬狗嘅專咬啲狗乸㗎。你叫 Sam 哥去睇獸醫啊？停一停先。以你啲咁嘅生唔係，物你哋停一停先。我話俾你知點解我懷疑個肚係佢前夫嘅咧？因為嗱，你哋全世界都知道嘅，一個男人家暴咗嗰個女人，嗰個女人係咪對個男人恨之入骨？啱唔啱？恨之入骨嘅情況下，你係冇可能入到我頭家，更加冇可能入到間客房。我係非死我都唔會再見到你，係咪？嗱，所有被家暴過嘅女人，佢係呢一世，如果呢世可以唔見唔到呢個男人嘅，我就一定唔會見呢個男人，更加唔會俾佢入我屋企，更加唔會入咗我屋企之後再入我個客房。成理由嗎？前夫家暴我喎，唔係，你頭先都話啦，佢打咗你兩巴嘛。嗱，全世界人都聽到嘅，你前夫打咗你兩巴嘛？你前夫家暴唔係啊，佢自己個老公打咗佢兩巴，唔係個前夫啊。依家個老公打佢兩巴，個前夫係生意失敗打佢離婚嘅。下先啦，照下。咁我想問你前夫你前夫生意失敗爭落幾多錢啊？佢爭落幾錢關我咩事啊？而家我哋都離咗婚啦。你前夫生意失敗爭落幾多錢？百幾萬啊？做咩啊？你想幫佢還啊？百幾萬嘅話，你唔使同佢還噶嗬？百幾萬嘅話，係咪夫妻共同債務？你使唔使同佢還噶？就係因為夫妻共同債務，佢唔想連累我，所以先嗌同我離婚噶。咁佢唔想連累你，你夫妻共同債務，佢爭人百幾萬，佢仲有時間嚟同你入房？佢爭人百幾萬，佢死都走去做6、7、8份工啦，佢仲有時間同你入房？嗱，仲有一個問題我想問你嘅，你自從同呢個男人一齊之後，佢到依家為止俾咗幾多錢你使？邊個啊？我哋兩公婆，佢俾得幾多銀紙我使啊？你講啦，由你哋兩個開始撈埋一齊，直至到登埋記，直至到依家大肚，佢一共俾咗幾多錢你使？你講佢係邊個？我前夫定係我而家呢個老公？你老公。我老公啊？你依家個老公50萬咯，做咩啊？大唔知㗎啦，應該可能70都有㗎啦。咁你依家嗰50萬剩低幾多啊？你理得我剩低幾多？你係咪諗住攞呢啲錢幫我？你係咪諗住幫我前夫還啊？我只係喺度諗你呢50萬係幫你前夫還債嘅啫，夫妻共同財產啊，或者係夫妻共同債務啊。我自己嘅銀紙，你覺得我會塞入人哋嘅袋嗰度咩？咁你依家都俾人，你依家都俾你依家個老公打咗一巴咯，家暴咯，你不如喊死啊，你賴死都得噶，使咩咁煩啫？匿名啊！我想請問咧，咁依家你哋你老公冚完你一巴之後，你又好傷心啦，咁你一刻鐘有啲咩安排啊？我有咩安排啊？依家我咪就諗住上嚟練下小賢姐姐啊，幫我下咯，幫我分析下咯，解釋一下咯，係咪？啊，我覺得你呢個比講嘢真係好聽啲，唔似得前面嘅幾個啊，真係。唔係，咁你睇下小賢姐姐幫你分析啲乜嘢啊？請問？我唔想佢誤會啊嘛，佢就係聽到我佢前嗰個老婆嗰個啊，佢嗰啲外家人啊喺嗰度啊，冇污蔑我啊。咁你老公依家對你有咩處理嘅方法咧？我想問。離婚啦！你老公你上嚟揾阿小婉，咁你嘅目的就係你個老公同你講咩？係咪要同你離婚啊？佢係有。因咩理由要同你離婚啊？因咩理由？你老公要同你離婚嘅理由係乜嘢？因咩理由要同你離婚？佢嬲緊我，佢覺得佢而家唔係俾佢個女咩？喺度污蔑我啊嘛，喺度亂講啊嘛，話我即係佢個女已經，即係佢已經係懷疑你同個男人有路啦，係咪啊？佢個女唔係講呢樣，包括佢家婆入到去見到佢全佢家婆講唔到嘢，就呢個已經係阿大少話齋幫佢胎教緊，佢嘅契女又見到。一個小朋友唔會去講呢啲大話嘅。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嚇。嗰啲
奸夫你淫係咪過得婦該要做啲太事。單純啦？邊個同你話細路仔唔可以講大話㗎？邊個同你話細路仔唔講大話㗎？咁佢都冇理由無啦啦去污蔑你㗎，你肯定係平時同佢相處得唔好嘅。如果你同佢相處得好嘅，佢點會污蔑你咧？點解會同你嘅對立狀態都咧？唔會污蔑嘅小遠，就算有個7歲啊，相處唔好都唔會污蔑佢呢樣嘢嘅。唔係啊，我想問下你，你平時同佢相處得好唔好嘅？一個7歲嘅小朋友，你冇理由相處得唔好㗎。係啊，我平時都討好佢㗎，我點會相處唔好啫？我平時咩都就住佢㗎。你乜嘢都就住，點解佢會反抗你咧？佢先至7歲啫我都唔會大聲同喎，佢講㗎人心會肉做嘅喎。你好啊，Bell Bell，晚上好啊，仙姐姐。係人心係咪肉做㗎？人哋係肉做㗎，佢呢隻心啊，俾佢啊外家嗰邊嗰啲人啊，同我家婆嗰啲人啊，你等等先，你哋唔好講住，如果唔係俾人哋 cut 晒落去，因為語言識別唔到咧，等下咧嘥咗你啲錢啊！幫我打波正能量啊！幫我打波正能量，然之後咧點讚咧？佢落咗去啊！我等下倒數第一咪連翻佢上嚟啊！因為咧佢而家係咁樣嘅，我花幾分鐘時間做數據先。如果唔係嘅話咧，語言識別唔到咧，佢又 cut 晒你哋落去，嘥咗你啲錢。嗯，好唔好？幫我點讚嚟。送上一首親愛嘅小孩俾你哋聽聽下，聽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下。我唔知道你哋身邊有冇經歷緊呢啲咁樣嘅故事，因為咧呢啲都係二分嘅故事吓。二分好唔好就好，唔好咧真係成咗仇人嘅。特別係咧我哋生活之中咧有好多嘢係磨合唔到嘅，好似啱先呢個姐姐仔咁樣咧，我聽出咧俾我感覺咧佢就對佢前夫係移情未了嘅。俾我嘅感覺吓，我唔知道啊，你哋聽聽啊，不如你哋自己用個心去感受一下，好唔好？小遠你就好啦，就係做新抱咯。哦，啊呢個朋友仔喺唔喺度？我連翻佢上嚟啊！呢個朋友仔，啊呢個倒數第一咪嘅喺唔喺度啊？倒數第一咪嘅，嗱我睇下係咪呢個聽眾係啦？喂，係你好，小月姐姐，啱先我聽到你講嘢㗎。我同我前夫有咩問題啊？我啱先同你講得咁清楚啦。阿玲玲姐姐，我想問你咧，你同你前夫咧係因為你前夫即係爭錢，咁你先至離婚啊？係咪啊？係啊，佢唔想拖累我啊嘛。係咯，咁即係你同佢仲有感情個嗬？以前有，咁我而家都同呢個嫁咗俾佢呢個人啦，我仲有咩多謝明哥，多謝。咁但係調翻轉頭，阿 Bell Bell 俾人 cut 咗落去，好黑仔啊！Bell Bell 真係。咩問題啊？咁容易語言識別唔到嘅，真係啊！我都聽咗咁耐歌噶啦。呢明我想問你，你依家嘅老公知唔知你前夫係入咗你間屋之後，你阿媽知道噶？我之前咧就係驚佢誤會，我先唔同佢講。我諗住我前夫過嚟睇下個仔啫嘛，睇個仔過得好唔好。多謝明哥，非常之感謝吓。變咗咗咯，係咪？即係依家你老公知道係咪？喂，你好，小圓姐姐。係你好啊，姐姐點樣咧？我好想問你個善姐姐啫。咁佢話嗱，俾你善良個姐姐啊，小圓。善良嘅姐姐。我善良噶。係啊，個善良嘅姐姐。嗱，佢話個家婆跌咗落樓，佢係斟咗一嘢水嚟飲，跟住咧嚇嗰個繼女。咁你話啦，你當時飲有乜理由拎我熱水嚟飲啊？你擺明就係拎我熱水諗住淋個繼女，係嚇個繼女，唔係淋個繼女。係嚇個繼女，係想淋，係佢自己有意嘅。我本身嗰隻杯有凍水噶嘛，咁我帶住肚，我飲啲溫水有乜區別啫？有乜所謂啫？有乜問題啫？有乜理由溫水可以淥到隻手紅晒啊？發燒啊？有乜理由？我講嘅係我隻杯有凍水，我攞隻滾水壺加啲滾水落去，沖溫啲嚟飲。你呢度已經講大話啦，善姐姐，你擺明就攞壺熱水諗住，就係事實。呢個完全唔係事實，就係你用熱水諗住嚇佢，就一心嚟淋佢。你冇亂噏啊！我冇淋佢噶。嗱，姐姐，我同你分析下好唔好啊？你又分析下。好嘛，姐姐。你講啊。嗱，因為第一個咧，其實我開始我係諗唔明點解你可以即係話你嘅前夫嚟到你屋企嗰度探個仔咁攰，你咁識體諒佢，其實就係因為你哋仲有感情。我哋而家只有親情，唔係感情。啊，仲有親情。係，而家就好似親情咁。所以我就可以明白到呢樣嘢，點解你可以俾佢入間客房嗰度瞓，然之後你又走入去，係咪？
我都同你講咗，我之前咪講咗咩？佢開咗咁遠嘅車，揸咗咁遠嘅車過嚟，咁係唔係？咁佢嚟到我屋企係個客人嚟㗎嘛。正常嚟講嘅話咧，你當佢係客人嘅話咧，你正常嚟講當佢係客人嘅話咧，直接俾佢坐喺個廳嗰度瞓就已經 OK 㗎啦。但係點解要入間房咧？呢啲問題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啦。嗱，你講咗好多次。嗱，另外一樣嘢，點解你個家婆一見到就會大嗌？我係聽到你講你家婆大嗌捉奸，係咪？如果啲老人家佢唔係見到啲不堪入目嘅嘢咧，佢唔會即刻大嗌嘅。哪怕你兩個人喺度手扯，即係手唔會㗎，唔會㗎。就係鬼咁樣啊！你唔好當啲人傻，當大家都傻㗎啦，好唔好？嗯。我哋按呢啲你講嗰啲嘢出嚟，我哋去分析㗎啫，姐姐。你其實招又冇用嘅，又冇意義嘅。俾你鬧贏晒呢度萬幾人又點樣啊，姐姐？啱啊！我就覺得你哋係咪冇腦㗎？我都同你講咗啦。係呢度萬幾人都冇腦，係得你一個人有腦，姐姐。咁我想問下我個仔嘅情況，我哋咪喺度傾多幾句咯。問個仔嘅情況可以有好多屋，成間屋咁大，可以有好多個地方可以問。點解入間房嗰度問咧？我諗睇怕你話客房咧。然之後你家婆就因為大嗌，然之後你嗰個前夫咧，然之後走係咪？走點解你追唔切？你係追喺後邊，就係因為你要笠翻兩件衫係咪，姐姐？笠翻咩件衫啊？咁你當其時冇咩㗎嘛？咁你唔着翻喎，係咪？咁你就變咗你會喺後，我睇情況去講嘢嘅啫，姐姐。我又唔會做搖生事，係咪？你就喺後邊，所以你就會變咗你喺後邊，因為男人一般着嘅話咧，佢會快少少嘅。我大字肚，我走乜嘢啊？你係咪諗乜嘢啊？你其實咧，你大字肚咧，然之後咧就喺個樓梯嗰度咧。你見咗你喺後邊扯住你家婆嘅時候咧，扯下就唔知點樣又碌咗落去啦，俾個細路仔見到，係咪？係咪啊，姐姐？咁豐富嘅你哋啲人真係唔係嗱，呢啲嘢唔係我諗得豐富嘅，我係根據你講啲嘢出嚟，然之後咁樣同佢分析嘅啫。其實姐姐，我有咩推理啫？我冇咩推理，我就係一個口水佬。你好啊，啤啤，你講。阿老豆，你等等先。阿玲明姐姐，其實我想知咧，你嗰壺滾水咧，錄到個小朋友隻手紅咧，就真係好滾下噶啦。係啊，都話係滾水啦，梗係好滾水。你嗰一刻嘅心情仲可以有時間去飲杯滾水嘅火燒心啦。嗱，啤啤，呢度我又要心啊！我都話咗我頸渴，我個杯嗰度有凍水噶嘛。啤啤，呢度我又要插一句啦，啤啤。佢頭先話佢問過，沖到溫水嚟飲，有乜嘢問題啊？我就講呢個意思啦。佢話佢問過個細路仔痛唔痛？一般細路仔，我唔好話俾啲滾水嚇，即係稍為熱少少嘅水，去攞個細路仔都會鬼咁叫嘅。你居然話個細路仔話唔痛，你問個細路仔話唔痛嘅姐姐，同我放滾水。咁即係話，你哋唔好出聲字啊！你哋唔好出聲字，即係痛啦，姐姐，即係肯定話痛嘅。你講咗個對，你講咗大話，姐姐。我淨係聽到你講，你問過個細路仔，個細路仔話唔痛。唔識講大話嘅啫。佢依家就係講緊大話咯，發燒你知唔知好嚴重㗎？咁又唔係佢自己，我點知佢痛唔痛？佢既然話唔痛，我梗係信佢啦。我同你講啊，姐姐，你唔好一追先啦，你唔好追先啦。姐姐，你拗用咗呢度萬幾人都冇用。我冇諗住同你哋拗，係你哋陰謀論咋。咁咪係咯，咁你大家慢慢啦。嗱，你又聽我講下先啦，你聽我問下你啲嘢先啦。你淥親佢嘅手就咁揾水沖咗就算數嘅，係咪啊？係啊，我當時睇過有啲積紅啊嘛，佢又冇起水泡，咁我咪諗住佢冇咩事咯。既然佢都話唔痛啊嘛，我前嗰排先至揾嘢辣親自己隻手。我話俾你聽，呢頭沖完水，呢頭冇幾耐就已經即時起水泡。咁其實係點樣處理嘅？至正確係點樣處理嘅？你應該係冰敷。先沖水。係啦，沖水啊！我做得啱㗎。係啊，而且當時你諗下，120就嚟啦，係嘛？你沖完水冇用㗎，係要用冰敷。但係我嗰刻因為趕住翻工，我就冇用冰敷，咁所以咧隻手即時起水泡。我家婆去醫院啊！咁好啦，唔緊要，但係你要揾壺咁滾嘅水落個小朋友度，我話俾你聽，你都熟啦，頂你個肺，你會落個小朋友啲肉有幾亂先？我問你。所以你話乜嘢啊？所以你話唔痛咧係假嘅，你講咗個大話。你話俾你老公家暴，講咩大話？你兩巴掌叫家暴。問佢話唔痛噶嘛？咁又咪落喺我手嗰度？我見嗱，你聽我講，啊，你哋唔好聽我講嚇。嗱，你一個小朋友咧，佢話爸爸不如你送我去孤兒院啦。
聽到呢句話咧，可能好多心酸姐姐，我唔係話講唔講啦，嗱，就算有人教呢個小朋友，佢都會講得咁樣嘅嘢出嚟咧，教都教唔出㗎。佢突然之間會同爸爸講話：爸爸，如果你唔愛我嘅，你送我去孤兒院啦，你心唔心酸啊？超遠嗰我同你講，陣唔使所以我就驚啊！話啊，細路仔識講大話，而且好少有啲細路仔好似佢咁有心機㗎。嗱，嗱佢而家嘅小朋友5、6歲講嘢好叻㗎，你唔使人教㗎。咁你話你心唔心？真係唔使人嗱，我想問下你如。果係有人教嘅話，佢仲叻啊，仲有其實更加有心咁講啦，計啊！玲玲姐姐，你唔好咁咩先啦。如果唔係你曾經做過啲咩出嚟，佢點會安到咁快即刻安到個故事出嚟咧？咁一定係你啲有嘢俾佢睇得到，而令到佢有佢睇另外得到乜嘅想法嘢啊？。咩啊？佢睇得到乜嘢啊？咁咪係咯？點解我無平時我端端會作個都話㗎啦，故事嚟我揾你啊平時都？係就住佢，我討好佢㗎。嗱，另外一樣嘢，姐姐，我冇女㗎嘛如果你話你冇做過啲嘢，你求神拜佛，你都要望你家婆好翻。佢要幫你做證，係咪？我都想佢幫我做證啊，但係咧，係咯佢呢而家佢份人咧死無退證，佢而家講唔到嘢，就係笑死你啦！呢個姐姐。我真係啞巴食黃連啊，有口講唔清啊！呢家阿姐姐本身咧，你喺呢個家庭係做護工嘅咋係咪啊？我當初聽你講，你話因為佢媽咪有病，跟住之後你入嚟照顧佢媽咪，跟住得上床牽被咁，就同佢老豆產生咗感情，跟住咧就結婚係咪啊？係咪？係啊，咁你做護工嘅呢份係工嚟㗎你咩意嗬思？啊？咁問嚇！我梗係要問下你護工又點啦。如果每一份護工你都照顧人哋個多謝女主周小姐人，跟住如果個女主人走咗嘅話，你又可以上埋床㗎咯喎。哇！我覺得你都幾放蕩佢唔係護女主人，佢係護男主喎。人，嚇！佢護男主人講呢啲。嘢真係笑死人啊！你見到人你都想嘅咩？我覺得你係見到人都想咯。明我覺得你係咯，同埋仲有你10月先結婚係咪啊？10月領證，跟住你而家話俾我哋聽有3個月，而家先至11月啫喎，啱啱。即是話你有咗先領證啦，係咪啊？係咪啊？啱唔啱啊？係啊，哦，係啊，咁又點啊？冇，我都覺得你都幾豪放嘅。咁點啊？咁你姣咯。同咩放？咁佢老婆嗰陣時喺嗰度咩啊嘛？喺張你人哋床嗰度嘅老婆啊，都未走嘅時候啊，你已經同人哋打鬥嚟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你就已經佢係我大佬個好朋友嚟㗎，我哋以前都識㗎。識咁又點話就可以嗱嗱聲可以打係熟，係咪？即係唔熟唔食。唔熟點唔食啦。乜鬼讚啦？聽我講完先。呢啲咁嘅人講嘢，你哋呢啲咁嘅人，點解全部都係咁樣講嘢嘅啫？個心全部都係咁惡毒嘅，我都冇咁樣做過，你哋全部都係咁樣嚟屈我。嗰啲人認為你啫，佢只係指我就觀聽到啫。你講啲嘢出嚟係好惡毒啊，姐姐！你居然我嗱老人家嗰度我嗰筆我唔同你提，我就好諗唔明點解你忍心可以用啲滾水去淥個小朋友嘅啫，姐姐。我冇去錄佢，你哋冇屈我。唔好講即係佢自己一隻手落去水壺嗰度係你咪？啱先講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話我家婆講唔到嘢係咪？咁係啊，咪笑死你啊！你覺得係我想我家婆講唔到嘢㗎？我覺得你係你想。我冇講啊，佢係俾人休咗你我啦。講嘅姐姐，呢句説話我講嘅，唔係小婉講嘅得未？就話你啲心惡毒咯，你呢啲人，我都話我唔係有心錄我個繼女㗎，係佢擁開我隻手，我先跣親，先個滾水先揈去佢個手嗰度㗎嗱，咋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咧，呢度嘅情節咧就係你應該係用個滾水壺裏邊嘅水啊，定係你嘅杯裏邊喺度嘅水啊？鬧你，然之後咧你忍唔住，你然之後就攞啲熱水去潑埋佢，就係咁簡單。我咩潑埋佢？我哋成班人成日喺度屈我，有乜意思啊？嚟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直播間朋友仔嚇。我覺得你呢度已經係涉及到兩樣嘢啦，一樣係刑事，一樣係民事啦。其實我唔，老豆你等陣覺得你啊，你啊，而家屬於係誹謗啊！阿玲明姐姐，我正話有聽到你講啦，你就話啲水唔覺意濺到落去，跟住淥到佢隻手。咁你嗰一刻就揸住個熱水壺，定係揸住個水杯啊？個水壺，個水壺嗰下已經開咗個蓋㗎啦。沖喺我個水杯嗰度飲水。咁即係個壺係已經開咗個蓋㗎啦。咁你真係咁樣就話碌落去，咁你有冇覺得？我當時咪攞隻如果係咁樣彈咗少少咧，就唔會去到起晒水泡咁嚴重嘅。當時都冇起水泡㗎。如果你話第二日就已經即時起晒水泡啦嘛，係咪發燒？係咪我冇聽錯？
係第二日就咁如果淺咗少少幾點水嘅，係可能會淥親係紅咗少少嘅啫，就唔會起水泡咁嚴重。但係我打開咗個蓋，佢又潑過去噶嘛，係咪？成個手臂嗰度佢紅咗噶嘛，紅咗少少㗎嘛。潑過去，哦咁樣，唔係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嚇，幫我堆人流嚇寫咗去啦係咪啊，我仲差120張棒棒糖，120個棒棒糖嚇，萬幾個人，一人一張人氣票啊，一個燈牌嚇。姐姐做人善良啲啦，人哋嘅老母。前嗰排有一個又話兜巴星落個小朋友度，話我都係好細力嘅，但係個小朋友跟住又係發燒，耳膜都穿 Q 埋。你咧，你而家就唔覺意濺親啲熱水落去，而家咧又係發燒咧，而家隻手咧就淥到起晒水泡。其實小朋友好脆弱㗎，姐姐啊，姐姐小朋友好脆弱㗎，你咁樣咧，你真係要。姐姐你自己都有個仔㗎，姐姐，你唔好唔記得呢樣嘢啊！我自己有個仔，但係我個仔冇落過水啊嘛，咁我見到佢唔係有少少紅。你而家咧而家係砌呢個姐姐仔唔入嘅，點講都砌佢唔入㗎啦。但係咧，姐姐你等住同你老公拜拜啦。你都傻嘅，你個小賢啊！我上嚟連你咪，你咁樣講小賢就唔係傻，連你嗰個真係傻啦。你依家講啲廢話嚟嘅。唔係你唔使去乜嘢，你唔使去咁心急。你測10座廟都唔測一張分㗎，你唔係㗎，點樣講嘢㗎？因為佢家婆嗰度咧，其實依家都小賢，未知咩情你咁樣講嘢嘅嚇，你平時就係咁樣教人嘅咩？或者人哋會好翻。我冇點樣教人，我只係話俾你知咧，你老公而家咁樣嘅心態咧，你就等住同佢拜拜啫。我咁嘅意思，我唔係話我要拆散你兩個。咁你而家咪就係咒我要分開咯？咁我俾佢哋咒啦，我唔咒啦。我嗌你啊，係想你幫我解開呢個誤會㗎。你想佢幫你打俾佢啊？教下我。你係咪想小姐姐幫你打俾佢先？唔係啊，佢唔信你嘅。唔係啊，上邊呢個第二咪嘅佢唔信你啊，你先生唔信你，你明冇？因為種種跡象咧，令到咧你嘅先生好心寒啊。就算我講咗過去，人哋以為我傻咋。連路偉你都唔信啦。嗱，連直播間嗰啲阿姨啊、伯母都唔信啊！你唔好話啲姐姐先啦。佢哋唔信係呢班老仔啊，喺度誤導人哋啊！仲有咧，你講啲説話都幾鬼武斷㗎。你話除非咧，就係你自己講啲嘢出嚟誤導人嘅啫，係因為我哋係根據你講嗰啲嘢，然之後咁樣去分析嘅啫，姐姐。唔知邊個誤導邊個啦？除非你誤導咗我去分析嗰啲嘢。就係定律。喺度講嘢，講下就全部陰謀論啦。阿姐姐啊，係你嘅講嘅嘢係定律嚟嘅。嗱，我就咁樣講啦。你講嘅嘢係定律。嗱，3個幾月就話一定要會嘔嘅，係咪啊？即係你都會嘔㗎啦，大肚，係咪啊？即係但係咧，我又話俾你聽，我成個懷孕期間咧，我都冇嘔過嘅。咁唔係100%，唔代表唔我話俾你聽，咁咪係咯。佢諗你正話所講嘅説話，一句説話已經扮晒。打俾佢老公做乜鬼啫？俾佢老公鬧咩？我打過去，我戇居嘅咩？即係好似之前咁樣。小圓。你幫佢打翻今晚翻去咧，升多2巴。你好多計仔噶嘛？有咩嘢計仔啊，姐姐？一般就諗正面嗰度嘅，就唔係諗啲旁門左道嘅，姐姐。小圓姐姐幫你覺得如果阿小圓姐姐係一個旁門左道嘅人，佢會有咁多粉絲？我就唔信啦。我哋連上嚟咧係聽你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你睇下，如果我哋個1萬人都聽你講嘅説話，都係屈你嘅，咁你咪覺得？嗱，姐姐，你有兩個選擇嘅，要麼咧就陀住個小朋友生埋佢出嚟，然之後自己養，你嘅前夫幫你養嘅，你養埋佢。我前夫點會幫我養呢個啊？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自己就諗辦法，自己努力啲，你咪有幾廿萬嘅咩？啊！你做咗咁多年啦，咁你就養好你自己嘅小朋友。呢一個小朋友咧，應該佢會幫你贍養嘅。你唔要咧，你就俾咗你而家呢個老公，你準備第3嫁啦。哇！咁惡毒啲，我都未見過啲咁嘅人，嗌人哋咒人哋分開嘅。我冇咒啊！你有冇聽以前啲人講過啊？玲姐姐10座廟唔拆一張。咁我俾直播間嗰啲人咒啦，我唔咒啦，我唔出聲啦。第二個匿名姐姐，匿名姐姐啊！如果你真係小圓姐姐幫你打過去，我話俾你聽，你今晚翻去一定實行俾佢打多2巴。係啊，因為好多人錄屏嘅，好多人錄屏嘅姐姐。欺過你啊！你點講嘢㗎你？唔係啊，姐姐，你聽我講，我呢個直播間咧好多人錄屏嘅。事實啫。錄咗屏嘅打個1啦，咁佢錄個屏之後咧，佢會睇到。佢睇到嘅話咧，如果你話我打咗過去，佢肯定會搜索我係邊個。然之後，如果佢會倒帶睇咗呢啲嘢咧，佢肯定會同你唔好嘅。咁，與其係咁樣，我不如諗住我能夠得到啲乜嘢好過啦，姐姐。嗱，姐姐，外人咧就認唔到你把聲嘅。外人認唔到你把聲嘅，但係你第一個你老公會認到你把聲，第二個咧你入邊嗰啲內容咧
即係話你哪怕你講啲細路仔嗰啲啲性別啊，嗰啲歲數啊，嗰啲可能會有出入，但係你老公一聽其實就知係你。我堂堂正正啊，佢聽到我都唔驚㗎。老豆啊，係啊，咁你咪堂正啲咯，唔緊要啫。老豆，你聽到嘅時候，佢老公識得對號入座，咦咁似我嘅，咁似我屋企發生件事即係嘅。起碼大概嘅內容係同佢一模一樣，其實呢個冇錯啦男人更加會分析咯。咁堂堂正正，做乜你唔話俾你老公聽？你嘅前夫唔使㗎，佢講到嘅。其實你做錯咗一件事啊！阿姐姐，你聽我講啊，你聽唔聽啊？俾兩皮嘢你啦。姐姐，你聽住啊！其實咧，我話俾你知，你俾我做乜鬼啫？你以為我好貪錢嘅咩？雖然我好貪啫，但係咪先啊？但我都唔差噶，唔好講呢啲咁樣嘅廢話啦，姐姐。我講俾你知，其實你一開始就做錯咗嘅，你可以光明正大講俾你老公知，我帶我前夫翻嚟，你介唔介意？如果你介意嘅，我就唔帶；唔介意嘅咧，我就帶。咁我已經都帶咗啦，而家仲有乜？咁就係你有問題，你自己自我檢討。每個人咧做錯嘢咧，都會為自己呢件事而買單嘅。而且你呢件事咧唔係小嘢嚟嘅喎，係大件事嚟嘅喎。幾大件事咧？因為呢件事佢睇到佢阿媽中咗風，攤咗喺度。因為呢件事佢睇到佢自己個女辣咗，就算唔關你事都好，呢啲都係間接嘅。嗱，唔係直接啦，咁係間接啦。咁間接咁，你話佢舒唔舒服啊？佢老婆死咗，佢前妻死咗，係咪先啊？自己個老母又碌埋低，自己個女咧又辣到咁樣。有個老婆係同個男人喺間房裏邊咯。你係水洗都唔清噶啦，而且仲有乜嘢問題咧？仲有就係，我話俾你聽，嗱，阿匿名姐姐，如果你嗰一刻同你嘅前夫坐喺個客廳度，我諗唔會有咁嘅事發生嘅。嗱，你而家錯就錯在帶咗佢入呢個客房。其實個前夫行到過嚟就唔啱噶啦，因為佢冇諮詢佢嘅先生，佢根本唔當佢先生係先生。唔係咁一定係噶啦，但係你肯定唔會，你肯定唔會，因為凡係自己嘅先生，佢都會掛意佢嘅前任去見自己嘅，除非你哋兩個好熟，除非你諮詢過佢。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你係二婚嘅，你作為一個老公，你介唔介意乜嘢呢？介唔介意俾你自己嘅老婆帶自己嘅前夫翻嚟嘅？就係因為驚佢介意，所以我先唔同佢講。所以你咪做錯咗咯，你根本你都唔當佢係老公。呢啲唔關我老公嘅，即係我就算我老公如果唔係我家婆翻嚟嘅話，佢哋都唔會知啦，係咪？咁所以咪天網恢恢後邊嗰句乜嘢啊？幫我打出嚟啊！所以咪咯，天網恢恢啊！有時啲嘢整定㗎，你種咗呢個因，你就要接受呢個果。呢個世界上冇假如噶，亦都冇話點解佢突然之間，有時候突然之間就係突然之間噶啦。往往之間係有啲嘢嘅指引嘅，可能佢死鬼老婆指引住翻嚟咧。你也可以個指引住你對佢個老婆佢個女兒唔好咧，或者引咗餓出噶嘛？做乜係要喺個屋企，仲要去3樓啫？你對佢好咪得，你講冇用嘅，你話覺得佢好嘅，點解呢個女話點解？如果你唔中意我，你唔愛我嘅，你不如帶我去孤兒院啦，係咪福利院啦？佢可以講到咁樣嘅。呢啲嘢做咩啫？我都話呢啲咁嘅話係佢外家人喺度講噶咯，教佢咁樣講噶咯。俾你哋噴啦！咩噴啊？噴乜鬼啊？噴！我講嘅事實，你哋又屈我屈成咁。你究竟幫唔幫㗎？唔好嘥我成晚時間喺度同你喺度嘈，嘥我口水啊！你真係嘥阿小娟姐姐時間啊！好老實講一句。咁你不如落去啦，姐姐。你落去啦。哎呀，啲咁嘅人。走啦，幫你唔到㗎啦。走啦，刪啦嗱啦 ，OK，拜拜。你呢啲咁嘅人啊，幫唔到我都唔想理你啊！唔好意思啊，對唔住啊。人哋係唔係啊？唔使乜理你啫，小娟姐姐。死，佢 cut 咗落去，唔好意思啊，送首歌俾你啊。由佢啦，唉。佢太善啦，佢太善良啦。唉。神神地嗰啲人，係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啊！其實好難過嘅，一個女仔咧突然之間，如果佢點講咧？如果佢一直都係咁樣對呢個小朋友，我覺得呢個小朋友好慘嘅。如果佢喺呢頭家嘅，你不如咪做佢繼母好過。唔係，如果佢確實係對佢好嘅，個小朋友唔會咁樣講呢啲説話嘅。好過鬼咩？我寧願真係好過鬼咩？係咪？我寧願佢唔好做佢嘅繼母啊！真係嘅。不過呢個唔關我事啊，係咪先啊？佢等下佢舉我就死啦。第一次就有第二次對待一個女仔㗎啦，應該唔怕好㗎啦。算啦，快啲俾阿小娟姐姐接第二個。我接下一個嚇。有啦，拜拜。送首歌俾你哋聽聽啊！